Hello，歡迎收睇風to風嘅 video review 嘅。今日咧為大家介紹咧就係呢個魅族嘅 MX4 啦。手頭上呢個咧就係香港版嚟嘅。一個四四方方嘅盒啦。打開去睇睇先。有一個見到充電器啦。另外咧就耳機啦，同埋嗰個充電線嘅。另外打開呢個硬卡嘅 folder 裏邊咧就有部機咧就藏咗喺度啦。好啦，而家睇一睇佢嘅機身先啦。手上面呢個咧就係一個炭灰黑嘅版本啦。佢呢個 MX4 咧總共咧就出咗3個顏色嘅。就有一個炭灰啦，同埋咧另外就有白色啦，同埋有一個金色咁樣嘅。呢個就係杯蓋啦。就都好簡潔，就淨係有個魅族嘅 logo 啦。有個鏡頭啦，閃光燈啦。側邊咧就係個 volume 掣啦。另外一邊咧就咩都冇噶啦。頂部咧就係有一個power 掣啦，同埋嗰個嘅耳筒嘅。底部咧就係有呢個嘅充電位啦。同埋咧就有個 speaker 啊等等嘅。我哋咧就可以打開個後蓋睇一睇啦。電池咧就唔可以拆嘅。另外咧就冇乜特別多餘嘅地方啦，因為佢本身就係內置記憶體嘅。就本身咧呢個咧就32G 嘅版本啦。另外呢度就有個 SIM 卡位咁樣嘅。基本上咧揭開個底蓋咧都冇咩特別嘅其他嘢噶啦，只係一個插 SIM 卡位啦，同埋電池亦都唔可以拎出嚟嘅。好啦，講一講呢個魅族嘅少少背景先啦。其實都係一個國內嘅品牌啦。佢就03年咧就開始成立嘅。就當時咧就其實都推出咗第一部機咧，就係以模仿 iPhone 咧就成為咗嘅話題啦，同埋嗰個賣點嘅。當時其實咧都仲第一部機咧，我自己都有緣咧就玩過啦。當時咧其實佢就將係一個 Windows CE 嘅一個系統啦，就將佢改成咗咧完全咧改頭換面咧，將佢變成咧好似 iPhone 嘅一個成個 OS 咁樣去模仿 iPhone 為主嘅。而個機身啊各樣都係即係以模仿 iPhone 為主題啦。但係嗰陣時咧呢個第一部機咧就連 3G 都未有嘅，淨係得行到GSM 嘅啫。所以話其實短喺幾年之間啦，已經係即係一個而家已經去到 4G 嘅階段咧，都係相當之個步伐都相當之快嘅。我就想講一講關於佢嘅外形先啦。其實咧即係無論其實小米啊，或者係魅族啊，或者其他嘅國內牌子咧，好多時咧都係即係以模仿 iPhone 咧就作為佢哋嘅最基本嘅一個發展嘅路向啊。基本上咧可以咁講，就係蘋果做咩咧，佢哋就跟住做類似嘅外形啦，或者係即係模仿去可能啲功能啊，或者係外形上面咧都係即係以模仿為一個最主要嘅方式啦。我自己就覺得呢樣嘢咧就當然就梗係比即係自主去研發設計就當然好過模仿啦。但係而家呢啲其他嘅主要嘅國內牌子咧都係行緊同一條路啊。呢樣嘢都冇咩好講噶啦。好啦，講一講外形先啦。其實嗰個外形咧，其實咧你咁樣望落去咧整體咧佢就係相當之似iPhone 嘅。無論你而家見到呢啲喇叭位啦，呢啲圓角位啦，同埋呢個金屬切面嘅一個拋光嘅位啦，呢啲位啦，咧都係咧整體嘅感覺，或者啲天線位啊咁樣咧，都係感覺好似 iPhone 嘅。就算咧你攞翻一部即係 iPhone 嘅 3GS 啦，我自己覺得就即係嗰個機型咧係同佢其實嗰個彎嘅程度啊，或者係整體嘅感覺咧，其實
真係好似嘅，即係唔好講話似而家嘅 iPhone 啦，就算前幾代呢個 3GS 咧，整體嘅感覺都係覺得係好相近嘅。咁我哋又可以睇一睇個屏幕啦。咁呢個屏幕咧就係5.36寸嘅一個屏幕嘅。咁就本身咧佢呢個就係同 Sharp 啦，同埋呢個 JDI 咧一齊叫做共同研發嘅一個屏幕啦。咁嗰個效果咧其實真係相當之靚，同埋相當之細緻，同埋好個顏色啊，或者係嗰個望落去嘅感覺都係好舒服，好 detail 嘅嚇。咁呢一個就我覺得係要值得讚一讚嘅地方啦，就係個屏幕嘅。咁講到佢嗰個內涵方面啦，咁佢嗰個CPU 咧就係用一個8核嘅叫雙4核嘅一個嘅配搭啦。咁就整體喺一般情況使用之下咧，都幾順暢啦，同埋咧亦都冇乜外滯嘅情況，冇乜 lag 嘅情況出現嘅。咁或者可以即係同大家都講一講翻呢個跑分方面嘅嘢啦。咁雖然我就唔係好中意做呢樣嘢嘅，因為我覺得都係一啲數字遊戲啦，大家鬥你多啲我多啲咁，但係都可以俾大家有參考，就係話佢呢個跑分咧，AnTuTu咧都係跑到47,000幾分嘅，咁個成績都係相當之唔錯嘅。咁就整體一般嘅使用嘅情況之下咧，我都覺得係一個幾流暢同埋順暢嘅一個機嚟嘅。咁另外喺嗰個網絡上面咧，咁佢呢個 MX4 咧就係咧5毛13頻㗎，咁就基本上咧係可以叫做通殺所有嘅基本上唔同嘅網絡嘅頻道咧都可以支援到㗎啦。咁就亦都去到有包括有 TD 嘅 LTE 啦，大陸嘅 TD LTE 啦，同埋咧呢個 FDD 嘅我哋用開嘅 LTE 咧，都全部都可以支援到嘅。咁據最高嘅理論上嘅最高速度咧，就係可以去到150 Mbps 嘅。咁就呢個咧就而家已經喺4G 全普及嘅年代咧，咁就算而家國內嘅品牌咧，都必定要去到有 4G 嘅支援咧，先至有一定嘅市場嘅。咁喺電池方面咧，佢本身咧就係一個內置嘅電池啦，就有3100個 mAh 嘅。咁但係咧，我喺用咗1個禮拜左右，個零禮拜嘅時間之下咧，我就發現到咧，就佢比起其他我同時間一齊用緊嘅機咧，相對地係嗰個耗電咧都比起其他嘅手機都快嘅。咁好多時，尤其是喺頭嗰50% 嘅電咧，會有時真係可能2-3個鐘之內咧，就已經係冇乜特別去狂使用之下咧，都會咧就用咗好多嘅電量嘅，都會走得好快，頭嗰50%。咁相機方面咧，佢就用咗 Sony 嘅一個2070萬像嘅鏡頭啦。咁就嗰個效果都有好有保證，因為始終都係 Sony 嘅出品啦。咁自己喺一般冇乜調校任何嘢嘅情況之下，喺日頭拍攝咧，咁我自己覺得嗰個細緻度都好強烈嘅。咁同埋咧就好 detail 啲位咧，都覺得都影得出嚟個效果都係相當之，我自己覺得幾滿意嘅。咁可以話係即係因為佢用Sony 嘅鏡頭咧，始終都有一定嘅保證啦。咁呢樣嘢咧係我覺得係唔錯嘅。喺呢度咧可以show 幾張就係隨街隨意喺街頭影嘅相啦，俾大家睇下嘅。咁當然經過個鏡頭再翻拍就梗係亦都效果亦都冇咁好啦。但係大家都可以睇得到就係話譬如話好似而家啦，呢個影個地下嘅普通嘅路邊嘅街磚咧，咁嗰個仔細度都係相當之銳利嘅。咁譬如呢啲係普通街嘅街景啦，咁嗰個天氣亦都好好嘅，咁影出嚟嗰個效果都係相當之唔錯嘅。
都幾細緻嘅。譬如呢個影呢個滅火水龍頭啦，咁你睇下嗰啲甩油嘅情況咧，其實我咩都冇調校過嘅，就咁扭起個機就全 auto 咁就影噶啦。咁嗰個出嚟嗰個效果啊，或者嗰個成像度咧，都係我自己覺得係真係幾唔錯嘅。不過咧，另外要講一講一樣嘢就係咧，我發覺好多時啲國內嘅牌子咧，都會有時會有啲情況就係話好多時都會有啲彈 app 啊，或者係啲even 佢自己本身嘅，譬如話可能個圖片庫啊，或者相機嗰個程式入咗去之後咧，會好多時都會無端端都會出現一啲彈 app 嘅情況出現嘅，即係譬如話影下相佢又話相機不能啟動啊，或者會有啲問題啊，有時撳入去個圖片庫度，無端端睇張相睇下佢又會彈翻出去，會 close 咗啊，咁樣都即係唔知咧。好多時我其實之前都用過好多唔同嘅大陸嘅牌子嘅機啦，好多時都會有呢個問題出現㗎。咁同埋咧就唔係同一個牌子都會有喎，唔知點解喎。同埋好多時對一啲最普通嘅 app 咧嘅兼容度咧，好多時咧都有啲問題，會有啲 bug 嘅。咁啊，譬如話好似 even 有時 WhatsApp 咧都會有時曾經都會有啲情況，就係無端端要用下佢又會強制關閉啊，或者會有啲問題啊咁樣嘅。咁但係就唔知咩原因嘅。咁但係就好多時我發覺以我用咗咁多個唔同嘅牌子嘅國產牌子咧嘅機咧，都會好多時都會發現有呢個問題嘅。但係其他主流嘅大牌子，譬如你可能Samsung 啊、LG 啊、Sony 啊，或者其他嘅主流嘅牌子咧，就真係完全唔會有呢個嘅情況出現嘅。咁呢一個咧就我諗呢一方面咧，各個廠商都要，即係國內嘅廠商咧都要留意下呢一樣嘢啦。我都覺得係要關注一下嘅。咁啊，整體上咧呢部都係一個叫做相當之高階嘅一個產品啦。咁而拎上手嘅感覺亦都係唔錯嘅。咁啊，無論屏幕啦，或者係影相效果啦，或者係上網速度啊，使用上面嘅一般情況之下咧，都係一個唔錯嘅牌子嚟嘅。咁啊唔錯嘅產品。咁不過希望佢哋咧就即係其他嘅國內牌子都係希望咧就唔好再成日做人哋嘅 copycat 啦，希望可以自己自主研發多啲嘢啦，咁就會更加可以跑出一步咯。咁啊好啦，今日嘅時間就係咁多啦，同大家講聲拜拜。